大家好啊！今日係 Day 5啦，而家嘅時間係6點半，我哋好趕時間啊！咁我哋去邊呢？陣間睇下啦 ，Let's go！ 通常呢啲情況咧，見到人跑咧，自己就好急咁樣，一定要跑埋一份，係咪？好凍啊！凍到要戴口罩啊，大佬！大家你哋知道我去邊未啊？係啊，冇錯啊！我哋就去環球城啊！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玩啦 ，Let's go！ 嗱，我哋首先有個任務喺個環球隔離咧，有呢個櫃，我哋要嚟攞嘢。頭先我哋做嘅任務咧，就去 lock 卡攞咩咧？租咗 Mario 嘅手環同埋媽咪需要嘅魔杖。Anna， 我哋就嚟到啦！我見到哈利波特嘅城堡啊，嗰度。咪住先，哈利波特係冇城堡嘅喎，嗰個係霍格華茲學校嚟喎。咪真係哈利波特有城堡？哇 ，Anna 你要影個地球啊！話說咧，已經有人玩緊啦，佢哋應該係買早入場。由於我睇過環球做功課嘅時候咧，太多唔同嘅 pass， 咁我哋係最尾係買咗啲咩咧？轉頭就俾大家睇下。係。我哋而家趕時間去排隊啊！嗱，我哋頭先咧話咧，我哋乜 pass 都冇買咧，但係我哋請咗呢位先生。佢叫 Tommy， 係呢度嘅叫在地陪，即係好似導遊咁樣，就帶大家入嚟環球玩嘅。咁佢就會安排好晒我哋啲行程啊、節目啊。咁咧，我哋第一個去咩？我哋都係跟住佢㗎。而家係未知㗎，我估係 Mario 啦，正常都係 Mario。行快啲啦，長！我哋突然間轉咗嚟呢個炭治郎，唔通我第一個玩嘅係鬼滅之刃？唔知道。我頭先聽到雷住把聲。係咩？好犀利！乜嘢飛過山車啊？你講？唔知喎。你講話我玩唔玩咩？玩車咯，玩車嘅遊戲你都玩㗎嘛？係咯。我要玩飛天翼龍。唔係飛天翼龍，放心。緊唔緊張啊？我真係唔知玩到啲咩遊戲㗎，玩到啲咩就咩啦 ，OK。我要我試下坐呢架車先 ，try the seat before ride， 我會試一下嘛。好，得啦。走來，不要弄掉。好。好，我哋係攞個 pass 咁啊去。你還在過來玩？我第一個係去 Harry Potter 完成媽咪嘅心願先啊！佢直衝入去唔俾你變身啊！嗰架車啊！因為那個人超多。我哋呢邊超多人啊！快啲啊！我要看了。這等一下下午排隊2-3個小時。你不去嗎？我在這給你照相。好。佢咧會因為我太高啊，個位好細嚿啊。佢問我咧，如果排到入去冇得玩，仲排唔排？我話哦，排啊。咁啊 Tommy 頭先咧就話咧，如果排到去咧，我玩唔到咧，佢會有個補償俾我。問我幾多個人，我話3個，佢就會俾其他機動遊戲嘅補償飛我。よく聞け。ここの森にはな、生徒は入っちゃなんねえ。俺やファングと一緒にいれば危ない目に遭うことはねえが。邊個講嘢啊？佢打。應該係啦。我話咁快就排隊去玩過山車啦。你頭先話你係咩啊？巫師。變個魔法嚟睇。人就會飛身。樂樂琴日話我啱啦，可以扮咩啊？海㗎。呢間係我間屋係咪啊？我想訪問下媽咪，有去過日本嗰個哈利波特，有去過英國嗰個哈利波特，又嚟過呢度，邊度最靚？雖然呢度暫時係衝住行。係啊，我都未睇，好難答你喎。去完英國探波波哥哥先。
啊！佢呢支魔杖係妙麗前面有嘅，燈嘅，邊個㗎呢支？妙麗㗎。呢支妙麗嘅咩？呢支你㗎，翻嚟啊！你有冇同佢哋 hello 啊？有啊。我哋排咗10幾分鐘之後就到我哋啦，下一架車，因為我哋 request 第一個位。No camera。 No camera， 我哋呢度可以嘅。我哋因為坐第一行，所以要等多架車。如果唔係，我哋就坐咗最尾。原來頭先佢話影相係幫我哋企喺度影相，我以為佢喺邊度影相。哦。Hello。我哋要入城堡。哇！前面呢個係咪馬糞啊？着錯晒。哦，呢個我估好似飛咁。我以為。慢啲介紹下呢度係咩啊？芽菜教授佢哋嗰個溫室咯。即係咩？拎啲咩出嚟㗎？拎啲咩出嚟㗎？波蘋果。頭先你玩英馬點樣話？第一下拋起嘅時候，喊。有少少喊係咪？摸蘋果啊！呢嫲嫲俾你嗰個耳套咧，你唔戴住摸蘋果嗌你咪會暈咯。唔係咧，嫲嫲係爺爺啊。係爺爺咩？哦，咁個耳套咧？喺屋企啊，媽咪唔俾我帶出嚟啊，你揾他啦。我特登帶埋呢條頸鏈嚟，妙麗條頸鏈。有咩特別啊？又可以調翻轉頭。可以時間調翻轉頭係咪啊？不過淨係一日調翻一日嗰個時間做咗啲咩，即係之前做咗啲咩。佢轉一個圈啫。大家到咗啦，你睇。我哋入去啫，入到應該仲要排㗎。出ていくこと。好，玩完出嚟啦，好唔好玩啊 A 樂？好玩。你知唔知咧？吹狂魔啦，跟住咧仲有嗰條龍啦，仲有棵樹咧，都掂到我隻腳㗎。係咩？係啊，同埋我合埋眼。你合埋眼啊？但係超好玩啊！你有冇暈車浪啊？媽咪係咪有暈車浪啊？有少少。媽咪暈車浪。有少少。廁所有抹火。晚上你要看那個城堡，就在這前面看就可以了。前面就在這個上面，就在這邊。哦，照相一下。好。合照，幫你合照。啊，好。佢教呢度可以影到頭先嗰個位有個倒影，可以影到2個城堡啊！上面在會賣魔杖的呀，那個是魔杖的店，那個。哦。然後這是貓頭鷹的店。他在廁所，你有聽他哭聲嗎？那個。有聽到。對啊。哦。前面，望小眼都唔得啊！真係，天狼星啊！係嘛？大動作啲啊你。你好，慢。哇，好犀利喎你！先左邊那個小一點，左小右大這樣。沒有左小右大。左小右大。
哦，左邊細細個，左邊細細個咁咯。係啦，左手又大。哦，好，今次真係離開個園區啦。一陣都會翻嚟嘅啦，阿咁。哦，而家嚟到 Wonderland。你幫我哋攞埋快證添啊！我哋玩 Snoopy 可以好快。係。有人啊！快啲啊 ！Snoopy 啊！哦！哦，佢都唔可以過去啊！唔可以過去啊！拜拜，拜拜。零分，好開心啊！獎係咪咁都俾你撞到 Gloomy 啊？個 Melody 啊嘛？賺晒啦你！哦，聖誕樹。勝過迪士尼嗰個啦。呢個聖誕樹最後一年㗎啦，出年冇聖誕樹㗎啦，環球唔擺聖誕樹啦。哦，係啊。係啊。應該係玩你個鬼面係咪啊？係咪啊？哦，佢應該係今朝嚟攞秘密通道俾我哋。カオルさん、特捜さんもお願いします。了解、ケイヤ君。早く見つけなきゃ。ルーチのとこ一緒に探して。寒いから気をつけてね。バイバイ、寒いね。拜拜。好唔好睇啊？好好睇啊！呢個又係。ババババナナバババババナナバババババナナババババナナとガリロ
你個唔你啊？想同你講啊，呢個係哈利細個用啦，呢個係哈利少少大個用啦，跟住呢個咧係哈利最大個嚟。係啊，因為佢好細啦，少少長啦，最長。梗唔係啦，呢個係海格愛嚟掃地嘅掃把嚟嘅啫。呢個係佢聖誕嘅 menu。洗成皮嘢，面不紅氣不喘。呢個 trip 係咁碌卡都係知啊，我翻。要努力啲工作嘅。頭先講嗰句係咩話？使咗嘅錢開心就得㗎啦，努力翻 OK。唔係應該話努力極，你咪又係份人工，你咪又係嗰份，你唔會努力多咗啊嘛。唔係可能個 bonus 會多啲咧？可能。天真哦。可能。你餓咗望咩啊？我哋煮嘢食。アルコールビールですね。アルコールビール。好，我哋揾一位坐低，個位好特別，你睇下，吧台仲要係對住奶油啤酒桶啊！你好驚隻豬？因為我好驚個豬頭，所以我轉咗位。阿 B，我叫錯咗嘢，呢杯嘢好啱你。咩嚟㗎？你飲下咪知咯。冇嘢。Blue Cheers。Cheers。你份相。熱香餅咁嘅喂。港女上機食先，嗰個仲要話好大聲咁講，我影相影埋個奶油啤酒，係咪啊？唔關你嘅事。唔中意飲啊？有冇飲啊？俾翻我估你。好飲，不過好甜。傾掂數啊！我自己一個去玩多次飛天翼龍啊，跟住再翻嚟揾佢哋，佢哋而家去行街。好啦，玩完第二次飛天翼龍啦，好 surprise，因為開頭諗住咧夜媽媽乜都睇唔到，就唔好玩，仲要冇戴眼鏡。但係個夜景飛到上去，個夜景係超靚，佢個時間係好流㗎。Single 15分鐘，我連擺袋都冇15分鐘。就算唔係 Single 啦，25分鐘咧。都應該唔使，我見啲人都係算係好直行上去，就喺呢啲時間嚟玩係別有一番風味。而家趁過去之前，我都望下 Jurassic World， 好靚啊！邊個嚟？鏡睇下。你嗰個人哋鎖匙扣嘅，你睇你嗰個頸鏈嚟嘅，拆咗出嚟。拆咗出嚟。好啦，我哋嚟到大白鯊啦，你話要玩係咪啊？哇，都係直行咁滯啊！玩多咗次大白鯊喎，好唔好玩啊？開唔開心啊？但係你好驚喎，你匿埋嘅，你全程匿埋嘅。你有冇睇到㗎？我見親你都係匿埋嘅。因為每次咧見我嘅時候都係驚嗰陣時咯。
驚啦！好啦，我哋而家去影聖誕樹之後就行一陣街就翻去啦，好唔好？好。你係咪最重要影呢個嘢啊？我冇話最重要影，我話幾靚嘅喎。聖誕樹。我話幾靚嘅喎。城堡聖誕樹2揀1。城堡。城堡啊，阿 Bell 嗰個。唔係啊。霍格華茲。霍格華茲唔係城堡嚟啊。霍格華茲啊。聖誕樹。不過而家係 Minion 啦，你成日 Minion。咁啊，E.T. 喎，我想要，我哋成日都 E.T. 嘅喎。唔係啊，佢係跟唔同月份嘅。今個月係呢個啊，得呢個咋。得呢個咋。讀快咁樣嘛，好嘢！好嘢！係喎，有啲似喎。都幾靚。呢個又係邊個啊？My Melody。My Melody 係咁嘅色嘅咩？可以係咁嘅色㗎。係咁咩？啊，有埋耳環㗎，你睇下望下。知咩叫 model？ 係幾靚㗎呢度。嗱，而家決定擲公字，一邊公字，就決定 Princess Peach 同爆谷，邊邊係 Princess Peach， 邊邊係爆谷。呢個係爆谷。呢邊係爆谷。係，呢個係 Princess Peach。呢個 Princess Peach，OK， 一鋪過啊，係咪？係咪？係。係咪？好啦，我哋玩完啦，我哋而家走啦，拜拜環球影城，拜拜，拜拜。呢個人扭計，好想要個爆谷係咪？咁你而家 promise 買完爆谷唔拆漏蛋都唔 OK？ OK。大聲啲。OK。咁好啦，你去排隊啦。你自己去啦，我哋喺度等你啦。我而家陪你排隊買，如果真係賣晒，真係冇得買，唔關我事啊嚇！唔好再扭計喊 ，OK？ 你自己話俾人聽你要咩啊 OK。你要咩啊 What's that? Okay, this caramel or salt?？Caramel。Caramel. Thank you. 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翻面啦係嘛？我哋可以講多次拜拜啦係嘛？笑住講噶啦係嘛？今次你講噶咯喎。咁我哋今日玩完啦，我哋而家要拜拜環球影城啦，拜拜。拜拜。拜拜。我哋玩完啦。好啦，我哋翻到嚟攤晒喺度，就知我哋有幾攰啦。我哋快脆做個小總結，就今晚就快啲沖涼瞓覺啦。今日我哋最中意玩邊個遊戲？媽咪先呢？ Harry Potter 禁忌之旅。我呢就禁忌之旅同埋飛天翼龍都好難揀，但係如果真係要揀呢，就禁忌之旅會 surprise 啲。翼龍日頭同夜晚唔同嘅 view， 不過都係禁忌之旅高少少分啦。禁忌之旅 OK 嘅，不過呢嚇親我咯。同埋掂多隻腳啊！即係第一次同埋第二次都嚇親我，同埋掂多隻腳。掂到你隻腳，我諗係我哋飛下嘅時候，隻腳掂到你隻腳，應該唔關我哋事。我見到啲吹狂魔其實都好遠，應該掂唔到。因為如果你都掂到嘅話呢，掂到咩？吹狂魔啊！如果你哋都掂到嘅話，我應該踢爆咗佢。其實睇翻個風向嘅就我覺得。佢真係一條布飛嚟飛去噶嘛，咁如果咁啱嗰個風吹強少少咁樣，咪揩到你咯，機率問題。咁仲有咩好難忘嘅嘢今日？即係好似你同 Minion 俾香蕉佢，開唔開心啊？開心。換咗
Princess Peach 件衫咯，跟住好多人讚佢咯。我想講下個 Mario Kart 咧，比我想象中咧失敗。佢入邊做得好靚，亦都好過癮。佢有個眼鏡戴住可以打機性，但係我睇得到前面個眼鏡得嚟，又睇唔到後面嘅環境。睇到後面個環境咧，又睇唔到前面嗰塊鏡，所以嗰個係我覺得有少少失敗。但係係好好玩嘅其實。我唔知點控制啦，我識點控制嗰個 Nintendo Switch，不過我唔識控制個機。因為咧，我哋排咗嗰個 single 嘅隊咧，所以我哋3個係拆開咗嚟玩嘅。跟住蔣希樂咧，佢就自己一個人玩嘅，所以應該冇人教佢點樣去撳掣啊，或者戴嗰個眼鏡係咪人哋幫你戴㗎？定你自己戴嘅。我咁醒嘅你。不過太歪咗一次。哦。冇啊！我見你戴到好好啊。咁仲有 Tommy 就超級好，其實係超級好，係超級抵嘅。咁當然你要講你嘅要求俾佢。咁首先我哋玩咗幾多個先？11個。佢帶我哋玩唔止啊！我真係要睇翻啊，10幾個。佢帶我哋玩都玩咗10幾個啊。佢之前我同佢講話，我想玩乜，即係想講好多想玩嘅嘢，所以佢就因為媽咪又想玩 Harry Potter，呢個蔣依來又想玩任天堂，咁我就想玩翼龍，咁其實都玩得七七八八，咁係中間有少少有其他嘢夾雜喺入邊，所以佢都係主攻帶我哋去玩，行嚟行去，衝嚟衝去。咁如果你嘅要求係 hea 啲，就可能同佢講，佢就會安排你 hea 啲嘅行程，所以係超級 sweet 嘅，我覺得。起碼真係玩到好多嘢，同埋我哋排最耐嘅隊係乜嘢啊？Mario Kart。半個鐘。要睇翻。總之比起自己去玩去排嘅話，係少好多時間嘅。即係起碼你等嘅時候，你唔會好似迪士尼咁等到發呆咯。同埋佢安排得好好，真係。同埋佢識走嗰啲路線。好啦，呢個人就嚟瞓着啦，我哋都唔咁多廢話啦，我哋得閒先再有嘢加先再加啦，好唔好啊？好啦，你條手帶仲未搣喎，俾大家睇下你條122手帶。好啦，我哋而家沖涼瞓覺啦，係咁啦，拜拜。